能受百樣痛，從沒有合約合同，但卻跨時空。這偷偷不息的愛，我贈給你用。這一生和下世，有幾多全奉送？閉氣的眼中，無論重又重，仍是見着你面容，在我心目中，這份愛永遠都存在，共你同在，無盡永恆中。有着我，便有着你，真愛是永不息，穿過喜和悲，跨過生和死。有着我，便有着你，千過萬個世紀，絕未離棄。愛是永恆，當心愛是你。有着我，便有着你，真愛是永不息，穿過喜和悲，跨過生和死。有着我，便有着你，天路地路也可絕未離棄。愛是永恆。有請今晚嘅大會司儀，風過萬千樂迷舉世無雙嘅樂壇班霸農夫，有請勁歌主持嘅中流砥柱大師兄長輩兼長者崔建邦。歡迎！喺度咧，首先希望借大家嘅掌聲，多謝喺我身邊嘅杜麗莎小姐同埋一班候選歌手為我哋帶嚟一個咁好聽嘅 opening，thank you。亦都要多謝咧，我哋今晚嘅音樂總監趙增熹先生。今晚嘅主題係2分1世紀香港的歌。今年係 TVB 第50個年頭，今日係2017年第一個大 show。50年嚟有好多好歌，亦都有杜麗莎老師嘅聲音咧陪伴住我哋嘅。多謝你啊 Teresa， 我知道 Teresa 原來9歲嘅時候咧已經喺 TVB 嘅音樂節目度唱過歌㗎。哇！你嘅歌聲係好似 TVB 咁陪住我哋大啊！我唔單止陪住大家，但仲教大好多人。喺身邊好多歌手咧，其實都係 Teresa 嘅學生嚟嘅。有冇啲咩説話可以勉勵一班年輕歌手咧？我好希望佢哋繼續努力啦，同埋用心去唱多啲歌俾大家聽嘅。哦，多謝 Teresa。到底係你把聲好聲啲啊，定係你支咪好聲啲啊？一講就唔同噶啦。咁我哋今晚咧會頒發好多個獎項嘅，其中20個勁歌金曲獎同金曲金獎係綜合咗 TVB 分嘅投票、港大民意調查同埋 TVB 勁歌評委會一齊選出嚟嘅。嗱，當然唔少得啦，有我好朋友啦，黃龍德會計師事務所咧話我哋核實同埋查證咧所有賽果㗎。有佢喺度就教啱晒啦，一定準確啊嘛！今年咧就係 TVB 邁向
半個世紀啦。咁喺總選嘅現場，我哋今日好開心咧，揾到一位第一代嘅 TVB 音樂節目主持人，講一講關於廣東歌嘅小故事。喺佢做節目嘅時候，我哋叫佢做 Sam， 而家我哋叫佢做歌神許冠傑先生。Hello， 大家好！我知道今晚係勁歌金曲嘅總選。2017年除咗係 TVB 50年咧，仲係我踏入樂壇嘅50年添。當年喺 TVB 嘅節目 Star Show 咧，我都係淨係唱英文歌嘅啫。直至有一次 Michael 寫咗一首廣東歌詞，我嘗試以英文歌嘅曲式去寫呢首嘅歌嘅旋律，點知咧就開創咗廣東流行歌嘅熱潮啦！呢首就係我第一首喺電視台唱嘅廣東歌啦。鐵塔凌雲，望不見歡欣人面，富士松枝，聽不見遊人歡笑，只有神像在遠方迷霧，山長水遠未入其懷抱，彈到他岸點點鱗光，豈能及漁燈在彼邦？俯首低問何時何方何模樣，回音輕處只是此處此模樣，何須多見復多求，這場一曲歸途上，此時此處此模樣，此模樣。豈能及漁燈在彼邦？俯首低問何時何方何模樣，回音輕傳此時此處此模樣，何須多見復多求，這場一曲歸途上，此時此處此模樣，此模樣。希望香港廣東流行音樂創作繼續發熱發亮，同 TVB 一樣，有更多更美好嘅50年。咁我哋唔好俾佢停啦，不如我哋繼續嚟頒發咧今年嘅傑出表現獎啊！好，嗱呢個獎咧就表揚2016年咧對樂壇咧真係好有貢獻同埋自己好努力嘅歌手嘅。有好多人話咧樂壇已經唔能夠再掘金啊，但係佢哋都好努力咁做音樂，證明佢哋係非常之專業嘅。咁不如真係揭曉佢哋出嚟啦。好，嗱排名啊不分先後嘅。2016年度勁歌金曲頒獎典禮傑出表現獎啊！洪卓立，佢今年係出咗精選大碟嘅。第二個係 JW， 哇！佢派7隻歌，拍咗7個 MV 啊。何雁詩，佢今年唔止唱歌，仲拍埋劇添。陳柏宇，佢係犀利啊！有一個好好賣嘅演唱會啊。林欣彤阿 Mac， 林欣彤都一樣係唔單止唱歌，仲拍埋劇添啊！仲有鄭俊弘啊！鄭俊弘出咗演唱會大碟，新碟都派咗4首歌，全部上到流行榜2首啦，仲係3台嘅冠軍歌添。好啦，我哋俾啲歌手咧企翻喺中間先。好，喺台上面咧就有我哋嘅咁多位傑出表現獎嘅得主，恭喜晒你哋，恭喜晒！好，我哋咧頒獎先，恭喜晒 Thank you， 多謝。恭喜晒。不如咁多位講下得獎感受啊！你嗰邊先啦，係啊 ，JW 先啦。好啊，我要好多。輝彤 Thank you， 多謝 TVB， 仲有好多謝我身邊嘅團隊，因為冇唱片公司之下可以做到一隻我自己好滿意嘅歌，係
我真係要好多謝我身邊嘅人，包括祖藍啦、阿小士師啦、Tony 啦，多謝你哋。難得。謝俊文，好多謝 TVB， 多謝星夢娛樂，多謝老闆 Herman。好想多謝我哋做音樂嘅一班嘅團隊，係你哋令到我有咁好嘅歌。多謝老闆幫我揀咁好嘅歌，所以我會繼續努力嘅。Thank you fans。恭喜晒各位得獎嘅歌手，恭喜晒 Thank you。係啦，唯獨是何雁詩你唔走得喎，因為你今晚着得太靚啦，同埋原來你今年只要比以前更強更進步，就係對於樂壇一個最大嘅貢獻。所以懇請各位用最熱烈嘅掌聲去鼓勵呢一班樂壇新貴。將一生青春犧牲給我光輝，好多謝一天你改變了我，無言來奉獻，柔情常令我個心有愧。Thanks Monica， 誰能代替你地位 ？Thanks Monica。誰能代替你地位？要女太要精無大敗，可干擾先生的嘴微張開。要女太要精無大敗，要間的火花可蒸發每個深海。Come on bad boy， 我並未放你在眼內。Come on bad boy， 可有膽識？一起死今宵更精彩。再用我今晚交給我要為你唱盡我愛。是只我一陣解鎖，在那天光中穿梭，我用千支歌將你來鎖。來唱個激的，來舞個激的，我給你的會最激。來吻個激的，源源不息的激情，哪有公式？若要活得最激。我在發熱發亮，隕石鑽石失色無常，我在喊着笑着，震盪洶湧異常。
熟透，情人亦可以代唱，搖籃裏的拍子，請你9秒8趕到此，就趁住我撒嬌，對我唱句唱遍童謠，就這樣到破曉，你引致我的重要。說道理，無謂坐着後悔，找3年知己，流行特別滿意，不需要顧忌。繼續要頒發啦，下一首嘅得獎歌。以下呢一位歌手咧，佢有4首嘅候選歌，4首都唔同風格。究竟係邊一首攞咧？一個人的永恆，主唱鄭俊弘，作曲張家誠，作詞楊希，編曲歌曲監製張家誠。恭喜晒你！ Thank you， 多謝邦邦。將個台交俾你講你嘅得獎感受。首先好多謝 TVB， 好多謝唱片公司我老闆 Herman， 好多謝張家誠，好多謝楊希，你哋寫出一首咁浪漫嘅歌俾我，多謝你哋。好多謝一直支持我嘅一班 fans， 好多謝你哋。我會繼續努力，繼續進步嘅。Thank you。恭喜晒，將個台交俾你。Thank you。 與你連珠掌心，不管天缺地震，與你無間斷未懼世上裂痕，回頭望望着你嘅心，便明白這個世界太多人，默契又平穩，是你能安撫我內心。 幾多人生命中的一個能完全接近，你偏似萬有的牽引，在你眼中明白永恆。幾多年餘生，亦都只想你能成為責任。你的吻是我睜開眼最大原因。 終於可放心，只問如幻石也可相襯。Thank you， 多謝晒 ，Thank you。跟住馬上要頒發咧，就係有2首。恭喜晒！今晚2016年度勁歌金曲頒獎典禮咧，已經所有獎項順利誕生啦。有請今晚所有嘅歌手同埋嘉賓上台。 再一次恭喜晒今晚所有得獎嘅歌手，亦都喺度咧要多謝晒每位出席嘅歌手同埋嘉賓，冇你哋係冇2分1世紀香港的歌嘅。今晚嘅歌曲希望有一日都會成為你心目中嘅經典。要多謝音樂總監趙增熹老師、排舞師 Sunny Wong 阿 D 同埋 TVB 舞蹈組嘅。當然要好多謝有份投票嘅每一位觀眾，你哋嘅每一票係我哋香港樂壇嘅動力啊！ 今晚咧所有獎項已經全部頒發完畢啦。2016勁歌金曲頒獎典禮，多謝大家收睇。喺度再一次咧恭喜咁多位歌手咧帶咗咁多好歌俾我哋，過咗咧好開心快樂嘅一晚。多謝，我哋下年再見，多謝晒大家，拜拜。